雨云，有一大嚿云，好快咁飘过咗一个彻底俾热力蒸干咗嘅国家，冇落过一滴雨去滋润下面嗰笪干旱嘅地。过咗冇几耐，佢经过个海嗰阵，淋咗极大量嘅雨水落海。之后佢就好得意咁大声讲自己头先落雨落得几疏爽。好似惊海边嗰座山听唔到咁，不过座山咁样答佢：你以为落场大雨等于做咗善事啊？真系睇到都觉得心噏啊！如果你头先啲雨系落喺笪地度，话唔定嗰度成区就唔使闹饥荒噶啦。海里面有大把水啦，使你帮佢加啊？